抽籤，不過我哋有個女仔喎。你有啊？佢一落去舊村舊路嗰度咧，就係一個冷板架。開啦！開嘢油再講喎。唔係你搭喺我咪得咯，你唔想去？魚竿啊，魚竿啊，記住攞魚竿，兩支係啦。蘇，齊兩支魚喺度。好，唔該晒。一個網搞。好，今天又出海。細碌冇啊！你嗰個咧？好難攞啫喎，攞咗啦。嗰啲蝦咧係咩蝦？咦，今日啲水得喎。係啊，兜嘢啊！有冇？因為兜麵包。喺個麵包度，係啊，夾住中間呢架汽車有個桶。我睇下山倉喺邊度先。唔係，即係攞到個桶仔嚟啊！打電話俾佢啊！即係攞到個桶仔。攞多個桶俾我哋啊！桶仔，細嘅桶仔。唔係你自己拎個桶俾你睇啊！我哋大桶收冇桶嚟。已經有呢度捐唔捐到出嚟呢度？哇！呢條唔過癮。哇！呢度唔捐到出去喎。呢度捐唔到。有個窿喺度，有個。冇，我驚。雞裏面有啦。我驚咬死啲蝦。唔知啦，你睇佢掹下，可能係啲咁嘅嘢啊。你冇彩啦。冇理由鬥佢唔到㗎。條大班靠你㗎啦。有兩個人釣緊，嗰邊有3個艇仔釣緊，今日都幾多人釣魚啊！有啊！係啊！冇啊，真係冇乜料到啊！勾咗繩啊！殺住啦！哇，幾大條！我都話藍色蝦嚟啫，我就叫你用藍色蝦先有料到。有啲流嘅有。我係影張相咧。哇！我都話藍色蝦，殺住！得咪先？頭先，我都要影呢張噶嘛。好，係啦。有，冇大條。哦，赤鱲啊！做咩用蝦仁釣啊？蝦釣得㗎啦，你用蝦就成。如果有魚埋咧，今朝早冇船啦。大啲你凍咧就啱嘅時候啦。係咁咩啊？係咁啊！真係成隻冇埋添，特蝦跟住仲，哦，有隻。我都幾多條。攞出嚟。
我真係食。喂，又係食狗公喎！喂，係咪沙士？你大過佢兩兄弟喎！食狗公，係嘛？個兄弟喎。你又有啊？打8條啊！好彩我都有隻狗仔。咦，你又中喎？係啊。哦，好啦，記住咧，隻蝦仲要得翻喎。隻蝦仲得翻喎。係啊，仲可以玩咧。啊！你湊埋埋一碟啦。雞泡啊！喂，做低佢先好啊！你擺喺度啊，等佢整瓜咗先。擺翻落去，盞麻煩。啊，整瓜嚟啊！擺咗。係。真係。哇！即刻轉眼。係咁嘅啦。哇！咁真係叫。雞尾包，午餐。個樓咁整喎，呢條行拖緊喎，接唔到嘢喎。哦，你個樓大到個吸水換真係勁。係啊，一定要壓翻個牌邊啫，壓翻個牌邊咯。真係有嘢啫！哇！咩㗎？哇！好耐冇見喎，你自己條魚。釘公。釘公。我以為冇咗㗎啦喎。釘公集中呢隻。冇大條啊！手打啊！哦，呢隻。細條有斤啊！一斤隨杯。哦，沙船。哦，沙船，係開心下啦，係咪先？係好啊，唔係都好啊。你有狗仔。狗仔。細女啊！細女嗱，真係啊！哎呀，咗咩嚟㗎？哎呀，咩嚟㗎？冇咗味啊！有味。哦，呢度都有燒嘢。哦，夕陽西下。大，係好晒狗公仔。準備，嗱睇啫。得，唔好理，唔好理。好。哇！哦，得。啊，攬嚟㗎喎！擺先，擺先。係啊。哇，好靚啊，好靚！喂，早啲抱啊呢啲。喲，出粒，你先。俾個手機佢先。幫佢熄機，幫耳仔先。喂，你揸住先。準備啊！1、2、3，好。嚟嗰張。嚟嗰張，1、2、3，好。打橫影張。好，1、2、3，好。岸邊有人釣魚喎，食起碼都2斤啊，咁大條。有把膠籤。真係青龍頭嗰啲嘢真係，我兜來兜去都冇乜意思。可以快啲試一試。喂，你試下嗱，呢隻係咩魚？咩魚？話俾個客人知啊嘛，唔係我問廿幾個大個都知啊。即係你哋要啲魚牌，嗰啲直牌啊，我
抌個唔知嘅錢，以後都唔會。跟住咧，做嘢而家冇問題啦，但係即係如果你專登。